但係實際上佢係好，即係個心係以個老豆為名，但係實際上佢即係表現出嚟就係唔好搞我啦，係咪？翻嚟咁啊去街咁啊，唔係好中意同佢去街。我去美國咁啊冇所謂，冇乜人識。咁啊去到唐人街多人識，佢都掹我喎。哇！嚟有人識。即係我唔係一個好識教仔嘅，即係我覺得我係好失敗嘅。即係我哋以前嗰陣時嘅觀念就係大佬，你食好住好係嘛？喺美國讀書，早輪我先同我仔計下數，呢10年我總共匯咗1000萬港紙俾你哋，你真係講笑啊，係嘛？乜都做晒啦，每人有部車，係嘛？大仔唔生性啊，幫我撞爛2部添。我仲好笑啊！原來經我手買嘅車，我揞佢錢買嘅車，總共買咗成10幾部，但係我1部都未識揸，我一冇部鞋，全部人哋幫我揸埋我啲車撞埋，跟住我俾錢喎。即係我幾個細路咧，由細到大，佢嘅物質係無缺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記得一次啊，我細仔得個6、7歲，我好中意去九龍城，因為我九龍城瞓街大。我有九龍城情意結嘅，係嘛？所以我選舉我都選九西嘅，我話俾你聽。我有九龍城情意結咧，我住喺賈炳達道，大家住九龍城知有一條叫做賈炳達道，打橫九龍城廣場嗰度。而家仲有間洗衣鋪叫英橋洗衣鋪，幾十年都仲係嗰間，就瞓喺佢門口。因為我哋一家人就住喺條冷巷入邊，冷巷搭一啲木屋嚟住嘅，呢個係60年代初嘅時候，就瞓街嘅啫。所以我第一檔麵檔就開喺福佬村度。嗰檔麵檔後門推出去就係以前我住嘅地方，好奇妙，無啦啦租到嗰度。第一次開檔麵檔，我細仔我帶佢行九龍城嘅時候，我就話俾佢聽嗱，你老豆近時咧就瞓喺呢度㗎，呢啲啊嗱，你哋又舒服啦嘛。好多做父母都中意咁樣教仔㗎喎，其實係錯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講你嗰陣時點辛苦啊，你老豆嗰陣時點辛苦啊，阿仔咁你即係你幸福啦，而家冇乜喺度講呢啲嘢嘅喎。喂，佢冇呢個經驗，你同佢講呢種對比係嘥氣嘅。我呢個細仔教識咗我，佢點答我咩咧？唉，你老豆冇錢，我老豆有錢嘛。喂，你好興嘅喎，即係想升巴佢喎，係咪先？但你諗下，佢講得啱嘅喎，其實係咪啊？嗰個環境改變咗，我哋嗰個時代係窮到窿，係咪？係求生存嘅啫嘛 ，survive 求生存嘅啫，一家7兄弟姊妹，我最大，係咪？我讀邊間學校，我老母都唔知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幾好笑啊！我要到8歲先入學啊！我都算巴閉嘅啦，講真係，係嘛？8歲7歲幾啊，就喺東頭村個山嗰度有一間叫做聖家書院，嗰啲平房而家拆晒㗎啦，喺九龍城寨對開啫。日日喺嗰度玩咁冇嘢，就街童嚟嘅啫嘛，屋企邊有人理你嘅啫，係嘛？老豆老母去揾食，係嘛？最緊有得食嘅啫嘛，其實係嗰陣時係有得食，然後有笪地方俾你瞓，就咁多嘢啦。個神父望下我，見我喺度咁樣流連，問我係咪想讀書，我係唔使錢嘅喎，不過要咁啊，跟住俾我讀夜校啦，去聖家，讀咗半年之後就入去九龍城寨。呢個後生啲嗰啲可能唔知啦，老人街嗰度有一間學校叫做聖立德天主教學校，左邊咧就係紅丸檔，右邊咧就係記仔，中間一間學校，不過係天主教學校，有耶穌照住，喺嗰度讀。讀咗1年之後就掟上去東頭村天台嗰啲舊式7層大廈嗰啲天台小學，又係天主教學校，所以我哋晨早就已經識得耶穌㗎啦。而家因為我識耶穌咧，就有餅乾奶粉啊，嗰陣時有着數，你知唔知啊？就係咁啦，由細到大都佢養我幾着數，所以我不嬲都愛佢嘅。你明唔明啊？人哋話我03年先信耶穌，我中學6年教會學校，考會考呢個聖經係 B，因為容易考。背熟嗰啲福音書就得咁簡單啫嘛，跟住就上天台。不過我哋細個呢啲咁艱辛，咁你話俾個仔聽冇意思嘅喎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大啲佢就會明啦，即係唔同時代係嘛？但係我哋嘅諗法就係、是，哇！我俾
最好嘅物質條件嚟，係嘛？咁你應該回報我乖啲咧，大佬係嘛？老實講啦，而家你養仔邊有啲？喂，我哋投資，人哋話投資投咩資啫？冇得還嘅呢啲息口都冇嘅，大佬。尤其是而家嗱，我咪同佢講話成千萬，咁你點俾翻我啫？你出嚟畢咗業揾份工幾多錢啫？係咪？啲世你都還唔到俾我㗎啦，係咪先？你乖乖地就得㗎啦，係嘛？上帝保佑你咁係嘛？冇㗎啦，你邊有得還㗎？係嘛？所以我哋有陣時嗰啲教仔方法錯晒，基本上就係嘛？我咧就唔識教仔嘅，全教我老婆嘅啫。所以我喺美國兩個仔咧係完全可以自立，因為佢去嘅時間比較長。上帝保佑呢兩個咧乖到不得了，係嘛？我唔識教佢嘅。